各位早晨，今天是10月17日星期四。咁啊，美國方面啦，尋日就係咧呢個九月嘅零售銷售數據按月下跌咗咧0.3% 嘅，咁啊比預期之中差啦。咁啊導致咧美股三大指數低收，咁啊跌幅咧就介乎喺0.08%至到0.3% 之間，咁啊跌幅就唔算好大，咁啊都係微跌啦。咁啊至於港股方面咧，今日係高開144點嘅，咁啊暫時升幅擴闊咗少少，咁啊升緊唔夠200點啦。咁暫時咧其實就係報26,800點左右啊，亦都突破咗啦一啲嘅之前嘅26,500嘅增持嘅位置啦，咁啊去到其實26,800就已經係下一個嘅阻力位置噶啦。咁啊，其實尋日啦，即係林鄭公布嘅呢個施政報告啦，好多啦一啲嘅刺激土地方面嘅政策啦，房屋方面嘅政策啦，咁啊特別即係大家最關注嘅就係啦，放寬咗呢一個嘅即係九成按揭嗰個樓價啦，即係俾一啲首置人士去買樓咁樣放寬咗啦。咁其實咧就將呢個400萬就加到去800萬嘅，將呢個限額咁啊，其實咧就會增加大咗大家咧，即市場買樓方面嗰個供幹啊。咁啊，而家暫時嚟講咧，大家見到市場上嘅反應，似乎即係覺得未必真係可以咧刺激到更加多人買樓或者推高到樓價。咁啊，不過即係亦都會有人係憧憬緊啊，咁所以今日咧啲地產股都係做好嘅。其實即係唔敢講話啦，呢個政策即係會好有利，但係短期嚟講咧，即係的確係刺激到地產股上升。咁啊，不過暫時咧，其實見到好多隻咧都仲係喺低位度反彈嘅啫。咁其中咧，只得係新世界啊就做好啲，突破咗早前嘅阻力嘅。咁啊，如果咧真係咁多隻要揀咧，都只會揀新世界啦。